各位網友好啊！今日我想同大家介紹一個烤焗番薯片同埋芋頭片，希望大家都中意我今日呢個嘅分享啦。材料方面，我預備咗一個嘅番薯、一嚿嘅芋頭同埋橄欖油。好啦，而家就等我先嚟處理咗啲材料先啦。而家先嚟將個番薯同埋芋頭批咗皮先。然後就將佢徹底清洗，因為個番薯同埋芋頭表面都會有啲泥嘅，咁我哋將佢徹底清洗乾淨啦。跟住我會將番薯同埋芋頭切成薄片。今次我會選擇用呢類型嘅刀，因為呢類型嘅刀將佢可以切成好薄嘅薄片，同埋每一塊薄片都會係平均嘅。咁而家我哋先嚟將佢切成薄片先。好啦，跟住落嚟，我哋就會將呢啲番薯片同埋芋頭片徹底用水清洗。好啦，清洗乾淨之後呢，我哋就會將佢瀝乾水，然後備用，準備下一個工序啦。啲番薯片同埋芋頭片已經擎乾水啦，而家我就會將佢哋每一塊都搽上少量嘅橄欖油。喺呢個時候，大家可以考慮加上其他嘅調味嘅，不過我就比較中意原味，所以我就唔會加其他嘅調味啦。好，而家就等我將每一塊嘅片都搽上少量嘅橄欖油先啦。好啦，而家咧所有嘅番薯片同埋芋頭片都已經搽上橄欖油啦。跟住落嚟嘅步驟，我哋就要將佢放入焗爐裏面烤焗。大家要留意，焗爐係需要預熱160度上下火，開熱風。咁而家我哋就將佢擺入個焗爐裏邊烤焗啦。個焗爐已經預熱咗啦，而家可以開始烤焗啦。我哋15分鐘之後再返嚟咧。而家過咗15分鐘啦，我哋要打開佢，將啲片反一反轉佢，然後繼續再焗。而家已經焗咗28分鐘，可以攞出嚟㗎啦。跟住我會焗埋餘下嗰啲嘅薄片，焗完之後我哋轉頭再返嚟咧。今日呢個嘅烤焗番薯片同埋芋頭片又搞掂啦。好，而家我試一塊俾大家聽下啲聲先。好鬆脆，好好味。大家要留意一樣嘢，當你哋烤焗嘅時候，記得搽上少量嘅橄欖油，食得上嚟係美味好多㗎。
我今日嘅分享就係咁多啦，希望大家都中意我今日呢一個嘅烤焗番薯片同埋芋頭片啦。如果大家都中意我今日呢一個嘅視頻嘅話，記得俾個 like 我，同埋訂閱我休閒小新嘅頻道啊。咁而家我就食薯片先啦。咁啊，下次再同大家分享其他好食又美味嘅食物啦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